大家好，星期得读，今日是2024年8月2日，今日是星期五啦。好啦，继续来到星期五的时间，我们继续跟大家揭露最新的时事。好啦，这次我们要继续揭露呢，是叫做啊中共的老朋友啊，是又再呢出事的。嗱，所以啦，种种呢嘅国际呢大局势呢加加埋埋。嗱，坦白讲，对呢个叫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嚟讲，嗱，样样嘢呢都唔算係好事嚟㗎。上一节呢我哋同大家呢揭露啊中国大陆呢嘅诈骗呢卷款逃亡潮㗎。咁有人可能会话，成日都发生㗎啦，香港都成日有啦。嗱，係啊，香港真係成日有㗎。香港呢所以而家咪搞到咁囉。好啦，那個特別的地方是什麼呢？就是如果這個世界的獨裁者的人數越來越少，對獨裁的政權來說絕對不是好事，因為他們傾向絕對是互相包庇對方，就好像是邪惡族心國家一樣，包括俄羅斯，還有伊朗，還有北韓的。所以當這個中共老朋友是出事的話，嗱，呢一件事咧，對中共嚟講絕對係壞事嚟，而且絕對會對咧中共政權咧構成影響。好啦，咁啊，呢節要講嘅咧係中共老朋友咧委內瑞拉噶。嗱，話説因為咧委內瑞拉咧喺28號嗰陣時咧係舉行咧總統大選噶。好啦，現任總統咧係馬杜羅啊，喺選舉結束之後宣布自己咧是得票 51% 咧，繼續當選連任噶。好啦，而呢個選舉結果咧，喺委內瑞拉係引起咧大量嘅民眾咧質疑噶。嗱，結果係導致有大量嘅民眾咧走上街頭咧係對抗，要求呢一個咧係總統馬杜羅咧下台噶。好啦，而且件事咧正在咧繼續咧升温。好啦，而總統馬杜羅咧係下令咧，是軍警有警察咧拘捕咧上街的民眾噶。好啦，咁睇個影片咧都知道啦。嗱，喺委內瑞拉咧上街的民眾咧個數量啊，係拍得住咧香港咧2019年咧上街民眾嘅數量噶。好啦，而呢一個咧委內瑞拉都唔似香港咧係隔離有一個咧叫中華人民共和國喺背後咧幫佢咧撐腰噶。嗱，所以啦，再持續不斷咧，係民眾上街，隨時咧馬杜羅政權咧會倒下。好啦，呢個獨裁者咧舉行嘅所謂選舉啦，當然係假選舉啦，亦都咧操控選舉。嗱，同某個地方係冇相似咧，嗰個地方就叫香港啦，有所謂叫咩啊？愛國者治港啊，仲有叫做完善選舉制度。嗱，馬杜羅咧，亦都係完善呢一個咧，係委內瑞拉啊嘅選舉制度，自行宣布咧自己連任噶。嗱，你話幾無恥？好啦，結果咧引發民眾咧不滿上街，希望推翻呢個馬杜羅。好啦，而馬杜羅咧向警察同軍警咧下命令噶，要將咧上街嘅民眾咧拘捕。咁但係大家都知噶啦，嚇，如果咧有幾萬嘅民眾上街，其實咧個政府已經好危險噶啦。如果你話有幾十萬嘅民眾上街，你要大規模咧拘捕民眾係非常之困難嘅事情。好啦，如果咧100萬人上街，理論上咧個政府咧係真係會倒台噶。好啦，咁啊睇下呢一個咧叫做烏克蘭就知道，呢一個咧叫做 Winter on Fire。好啦，原本馬杜羅咧打算咧係要軍警拘捕呢一啲咧上街嘅民眾，要呢一啲咧叫做犯罪分子同暴徒啊，是要判處是監禁。好啦，但是出乎意料的地方是大量呢委內瑞拉的警察啊，還有安全部門啊的部隊是加入這個呢是反抗者的陣營的，要求這個呢馬杜羅下台。好啦，最新的情況呢是有部分啊的示威者呢在委內瑞拉已經佔領了呢首都呢加拉加斯的機場的。好啦，而示威者呢也都高呼要馬杜羅咧傾聽人民嘅聲音。好啦，示威者咧佔據咗咧機場，亦都咧係大叫，要馬杜羅咧唔好隨便係觸碰人民，尊重人民嘅決定，否則咧要承擔後果。好啦，而當中咧令到咧個抗爭升級咧嘅原因，就係因為咧警察嘗試咧係鎮壓咧係市民上街。
好啦，有警察咧开枪咧，系打死咗咧系民众，令到咧民众咧更加愤怒。差不多我們可以看到世界各地的大型的抗爭運動都是由這樣的情況之下開始展開的。好了，無奈地香港的而且確，如果隔離不是中國大陸的話，其實2019年超過100萬人上街，但政府是肯定是會倒台的。好了，但是當時的香港政府死性不改，打算繼續用紀律部隊鎮壓全香港的。好啦，而事實上咧，香港咧嘅市民上街抗爭，已經令到咧香港個紀律部隊咧疲於奔命，陷入咧崩潰邊緣噶啦。喺呢個時候咧，中華人民共和國係派咗大量嘅武警同公安係落咗香港支援。好啦，如果唔係嘅話，其實咧，如果香港真係一個咧係獨立嘅地方，我嘅意思係隔離唔係中國大陸，其實咧真係。一早咧就已經香港政府咧係瓦解咗噶啦。好啦，委內瑞拉咧而家個抗爭咧同對峙咧持續擴大噶。目前咧委內瑞拉已經有咧民間組織咧係組織咧武裝力量，係同咧係軍警仲有警察咧進行槍戰噶。好啦，而群眾咧亦都向住總統府方向咧前進，準備咧大規模咧包圍呢一個咧總統府。好啦，我哋相信咧。馬杜羅啊，而家咧再繼續咧撐落去，能夠繼續撐落去咧，個機會咧係頗低噶，因為而家似乎咧委內瑞拉咧陷入咧會分裂狀態。好啦，而美國咧亦都咧有份咧介入啦，今次因為咧委內瑞拉咧嘅呢一個總統馬杜羅咧喺一早咧就已經俾美國政府咧通緝。事源咧係喺2018年咧嘅委內瑞拉咧總統選舉噶。好啦，馬杜羅咧繼續話自己咧喺大選咧係獲勝連任。而中華人民共和國咧同委內瑞拉咧係老朋友嚟噶，而且咧支持呢一個咧係馬杜羅政權。好啦，仲有俄羅斯總統普京亦都咧支持呢一個咧馬杜羅政權噶。簡單啲嚟講，雖然咧未去到咧邪惡軸心國家，未去到軸心級數噶，但係咧委內瑞拉絕對咧。是邪惡軸心咧聯盟嘅一份子嚟噶，尤其是呢一個咧叫做馬杜羅。好啦，所以啦，如果咧係委內瑞拉嘅馬杜羅政權出事嘅話，等於對中華人民共和國啊係冚咗咧係一巴噶，亦都對世界上邊嘅呢啲獨裁政權咧係冚多兩巴。好啦，而美國咧今次亦都承認咧係反對派咧領袖係選舉係當選噶。好啦，不過仲要補充啊，剛才我哋雖然話咧。委內瑞拉同香港唔相同，佢隔離唔係中國大陸。但係其實俄羅斯仲有咧中華人民共和國啊，對委內瑞拉馬杜羅嘅政權咧係有非常之多咧嘅支援噶。不過今屆咧同上一次唔相同嘅地方，就係在於今屆咧係俄羅斯自己都好唔得閒，仲有中華人民共和國而家咧自己都好唔得閒噶。所以啦，佢哋今次咧係大殺幣啊！大殺幣咧，去幫委內瑞拉個可能性咧係偏低，所以啦，今次咧絕對係好機會咧，將馬杜羅咧係拉落嚟噶。好啦，咁啊，對於呢啲咁嘅中共老朋友咧，當然係死得一個死得越多越好最好咧通通死曬噶，通通死曬到最尾肯定咧就輪到中共。好啦，仲要補充呢一個咧，馬杜羅政權咧係全力支持俄羅斯咧入侵烏克蘭噶。所以啦，呢一個咧馬杜羅政權咧，絕對係我哋所有人啊，係支持民主自由嘅人嘅公敵嚟噶。好，咁我哋今節亦都同大家咧係暫時揭露到呢度。所以啦，環顧咧國際局勢啊，其實個形勢係有利噶。對於想爭取中華地區民主自由嘅人嚟講。好，我哋今次講到呢度，敬請各位記得繼續做好支持六部曲啦。記得繼續運用免費模式支持我哋。好，我哋今次时间讲到呢度。继续节目之前，先要多谢 Surfshark VPN 支持本台。Surfshark VPN 可以保护你嘅个人资料被盗取，避免被黑客盗用信用卡。上网可以体验冇广告、冇弹出视窗、冇追踪嘅网站。粉碎审查制度可以帮助你绕过政府嘅审查，隐藏你嘅网上记录，可以自由访问新闻、娱乐同社交媒体。100个国家3200多个伺服器，
可以睇 Netflix 同 Disney Plus 唔同国家嘅节目，不限装置。订阅 Surfshark 可以一家人用，几多部手机电脑都可以共用一个账户。仲未安装 VPN 嘅朋友，记得快啲安装 Surfshark VPN， 多谢。大家好，欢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为咗香港人提供一个好便宜嘅居所。大家啱啱嚟到英国嘅时候，其实系好难即时可以揾到屋租嘅。所以我哋咧为大家提供一个廉价嘅暂住服务，大家可以用一个好低廉嘅价钱租住。我哋嘅酒店有单人房、有双人房、有家庭房，每个月由300磅左右起，提供一个短期嘅居所，只系收一个月按金。咁大家咧当然最少住一个月啦。咁所以咧，价钱唔系好贵嘅啫。亦都唔需要帶好多錢先至可以嚟英國，為一啲經濟方面唔係咁鬆動嘅朋友提供咗便利。我哋亦都有旅遊包車服務，可以直接由唔同嘅地方接送去到黑池嘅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直接向我哋嘅酒店負責人聯絡。